第四次，你教我死咗啦，我陰公真係。嗱，第四次嚇，我記住㗎，呢度。喺度啊！你孭翻個袋先同我講嘢啦，跌咗落去啦條帶。100陣間打你嗰陣時你就，我係10幾周有喺度打。一定我好似你咁樣冇家教嘅。打啦，我係佢哋代表。家教。第11次，11。冇人哋冇好似你咁樣冇家教。12。13。哦，有家有好唔計。12、13，俾掌聲佢。13。500萬咁樣13。我忍你。我唔忍你，我繼續串你。畜生第5次，點啊？仲可以新嘢啊？第6次。第6次。正啊！嚇？喂，仲有冇啊？正畜生嚟㗎你。試下打我。你試下。我而家100幾兜有喺度。你係咪真係要開啊？我係10幾兜喺度。喂，老豆。我10幾人喺度。你係夾佢幾多人啊？哦，拍低咗。哎呀，人哋唔會咁嘅。打你老網臭開啊！哎呀，老豆。你同佢個個都發一集啫，都掟出嚟啦！我10幾人喺度。10幾人我打佢都幫一集開掟出去啦！拍低咗未啊，譚兄？畫緊啊！喂，我可以告你2條罪，第一恐嚇，第二爭啲打，爭啲唔計啦。第三，二台拍低咗。點解會？拍低咗。我哋呢度總共有6部電話，1部係拍你，5部係報警。有冇聽過君子動口不動手啊？一睇知你，佢所講嘅畜生啊，係嘛？佢所講嘅畜生。陰公啊，係。